見啊！係啊 ，Charles， 我都好耐冇嚟探你，你都知道我忙緊單官司㗎啦。我喺入邊都有留意新聞嘅，單官司究竟打成點啊？嗱，得 Sandy 一個證人，又冇明顯嘅動機，又冇實質嘅證據，捉住呢幾個幫你打咧，呢場官司頂籠唔會超過5堂。單官司我都交晒俾 William 佢哋搞㗎啦。我好希望你出嚟嘅時候咧，呢單官司已經審結好，咁到時我同你呢個老朋友可以多啲時間相聚咯。你冇諗住翻公司咩？仲翻去做咩啫？我好攰，我唔想翻入去再鬥。阿 KC 都講得啱，到我呢個年紀，仲爭咩嘢啫？ Henry 啊，我喺入邊我都未認輸啊！你只不過輸俾 KC 一鋪啫，咁快出去扯白旗投降啦？你甘心咩？你諗下 ，Donald and Co 至有今日，係你同我兩個打拼翻嚟㗎。KC 係咩啊？佢乜都唔係，只不過係我請翻嚟嘅一個伙計。我賞識佢，俾佢入股，俾權力佢，估唔到呢個衰仔上得床嚟掀被冚。我喺入邊晚晚都諗啊，如果唔將 KC 踢出公司，我就唔會瞓落棺材。Charles， 算吧啦。如果你翻得出去，律師公會一定釘你個牌。到時阿 KC 咧，佢一定喺呢度大做文章，落閘唔俾你翻入去。我就算冇咗個律師牌，我仍然揸住公司最大嘅股份。我唔信唔夠佢鬥。總之我同 KC 係得4個字啦，沒完沒了。你係公司嘅 managing partner， 阿 Nick 又係公司嘅員工，你絕對有權安排佢做任何嘅工作。我只係想知道你幫阿 Nick 安排咗單咩 case？ 今次我想阿 Nick 咧去幫阿 Hazel 同 Duncan 手處理一單上市公司主席同股東之間嘅糾紛。委託我哋嘅當事人，其實你都識，係邊個？元方發展主席李元亨。George Cole 係佢哋公司嘅法律顧問嚟㗎。點解佢就要揾出邊嘅律師幫手啊 ？Frankie 單案呢，相信仲有2堂就有判決㗎啦。佢哋已經預咗要上訴，所以就 George 抽唔到身幫阿李生處理其他訴訟啊。咁點解你會將單 case pass 俾 Hazel 佢哋嘅？嗱，坦白講，我知道你上次談樹兒單官司咧，同我哋搞到有啲唔係咁開心，所以我都唔想夾硬逼你做一啲你唔中意做嘅嘢。我就同阿 Frankie 講，如果佢一意孤行咧，我寧願唔接呢單生意。唔該晒你 ，KC。你係公司嘅王牌，我都唔會夾硬逼你做一啲你唔中意做嘅工作嘅。KC 你冇嘢嘛？冇嘢。琴晚瞓得唔好，腰骨有啲痛。我唔阻你做嘢啊。咁我翻出去先。OK。咖啡俾啲。咖啡我就識沖咋，你徒弟仔做開啲嘢我唔識做㗎。公司唔係得我一個 partner 㗎，我而家手頭上冇咩大 job，唔通仲要捉住佢唔放？問題而家攞人嗰個係 KC 啊，佢梗係唔知諗啲咩又想整你啦。咁單 case Hazel 同 Duncan 都有份負責，應該唔會有啲咩問題。不過話時話 KC 呢排咧好似有啲唔同咗喎。比着以前，佢肯定先斬後奏，調咗阿 Nick 都唔會同我講。佢一定係扮好人，想拉攏你去佢嗰邊。人都有可能轉死性嘅係嘛？你真係話太陽都有機會從西邊升起係咪？禽獸始終係禽獸啊，就算佢披住咩皮都好，佢都係禽獸 OK？得啦，知道啦，沖咖啡啊！喂，你記住啊！一日 KC 未瞓落棺材，佢講咩你都唔好信啊！得啦，你仲長氣過我阿媽。
總之唔理佢係好人又好，係壞人都好，佢唔嚟搞着我，我就唔會無端端惹佢，好未？今次真係麻煩晒3位，你哋都好清楚，我有單官司係新嘅。我本來諗住低調啲解決呢件事，點知對方 send 封律師信俾我唔可以唔循法律嘅途徑去解決呢件事。李生，你可唔可以再詳細講多次你同幾個股東之間嘅糾紛啊？嗰幾條友根本趁我病翻我舊帳。上年年中股東大會，我要求佢哋增持我哋公司嘅股票，等我哋唔使同銀行集資嚟發展九龍西嘅 project。我應承佢哋，只要九龍西嘅 project 成功賣出嘅話，我估計我哋嘅公司嘅股價至少會升20%。到時我就會派特別股息俾佢哋。但係元芳發展最近嘅股價一路係咁喺度跌，比舊年年中跌咗接近20%。咪係咯，股價要跌我拉都拉唔住㗎。我哋而家公司嘅總資產值已經跌咗超過1半。我老實咁樣同佢哋講啊，我哋公司暫時係冇能力派特別股息俾佢哋。點知佢哋揾咗個股東代表循民事訴訟起訴我。李生，你冇履行到你嘅承諾，佢哋係有權指控你違約，因為你可能已經違反咗對股東嘅受信責任。佢哋注資入公司都係為錢為股息啫。佢投資呢嘢包生仔㗎。而家全世界股市喺度跌緊啊，美國跌緊，日本跌緊，香港跌緊啊。我哋公司唔通可以同個大市抗衡，係咪先？李生，如果投資失利係因為經濟困局嘅話，呢個的而且確係一個好好嘅抗辯理由。但係對方嘅提控內容話，影響元芳發展股價最重要因素係李先生你單教唆強姦官司。你個人嘅問題影響到公司聲譽，亦都影響到投資者對元芳發展嘅印象，所以你係有必要就股東嘅損失作出賠償嘅。荒謬！根本係佢哋蝕咗錢，揾個藉口趁火打劫啫嘛。李生，你當日叫幾個股東注資嘅事，有冇記喺會議記錄度啊？有。你有冇諗過個會議記錄嘅正本內容會唔同咗？可能係你記錯咗，喺個會度根本冇作出任何承諾。會議記錄每個股東都有一份，點會淨係正本唔同咗呢？李生，我哋會翻去商量下單 case，盡快達成磋商，希望可以和解。咁我等你哋好消息。阿力啊，翻到公司同我將元芳發展呢半年嘅股票波幅做個分析。Hazel，你點睇呢單 case？丁強啊，你頭先係咪想叫閣下改會議記錄啊？真係咁緊張喎！我諗到咩講咩啫嘛，諗住俾多個方案大家參詳下。我唔理乜嘢方案，但我一個原則就係唔可以犯法。我唔反對你呢個原則，不過喺嚟之前，我哋睇過呢單官司嘅 file， 好明顯道理唔喺我哋嗰邊。如果我哋要跟足個遊戲規則去玩，我哋贏面會好細。如果道理唔喺我哋嗰邊嘅話，我哋咪爭取一個合理嘅解決方案咯。有時唔係場場官司要贏到盡先得㗎嘛。我哋係做律師，唔係做社工啊！贏先係我哋最終嘅目的。我哋幫嗰客爭取利益，但係都要合乎法治精神嘅話，啊！我哋真係輸咗一半。你想贏官司啊嘛？咁你係為公司為個客定為你自己啊？我係公司主席，我有責任要把好呢一關。公司上上下下嘅人都唔可以違法。大家立場雖然唔同，但係目的都係一致。放心啦，Hazel，我會尊重你意思。你哋翻嚟就啱啦！我啱啱收到消息，你哋知唔知對家律師係邊個？係 Michael 同 Martha。我知道 Frankie 本來指定要你跟呢單 case 嘅，仲諗住有機會同你交手。Frankie 咧口頭承諾咗班股東，會議記錄有白紙黑字寫晒出嚟。好彩 KC 幫我推咗佢啫，如果唔係啊，我都唔識打。Hazel 聽日會去我呢邊開會 ，Frankie 擺到明就唔會賠錢㗎啦。我想睇下佢哋揀咩方向去處理呢單 case。我係你咧，就唔好嘥咁多精神落自己工作度，俾多時間個女人同埋自己嘅身體。喂，呢度搞成點啊？哦，琴日做咗個療程 ，check 到個瘤咧細咗1個 mm， 算係好消息啦。恭喜晒我！係，多謝。
哇！你做咁多嘢喺我度㗎，仲要傾贍養費嗰陣時傾埋倉租費啊！上面啲箱係我嘅，下邊呢啲係女嘅嘢，我幫你 pack 晒喺度。我幫你搬落車先，行先啊！拜拜。之前啲嘢我已經擺低晒，你再開箱嘅時候，我希望你會好似我一樣。盡量。師傅早晨。早晨。陣間咧，我會同希純佢哋過咧去張嗰邊開會。係嘛？我琴晚揾咗元芳發展呢1年內嘅股價行情資料，好明顯，新聞公佈咗李延亨涉及教唆強姦公司之後，股價下跌嘅幅度比我為大。咁我點啊？即係話李延亨單官司係導致元芳發展股價持續下跌嘅原因。嗱，呢單官司咧係由 Duncan 同 Hazel 負責嘅，同我無關。你唔需要同我匯報任何嘢 ，OK？ 哦。阿 Nick 啊，希素問你攞齊晒啲資料未？佢同 Duncan 喺停車場等緊你啦。哦，齊㗎啦，我而家落去。想問你一個問題，知唔知點解我飲咖啡唔落糖啊？準備好晒啲資料未啊？準備好晒㗎啦，我拎去車尾箱先。啲資料唔係有咩問題啊嘛？點解搞到咁晏嘅？冇，頭先見到師傅，佢知我哋要過羅人章嗰邊開會，突然間問一個好特別嘅問題。張強問你咩？佢問我知唔知點解佢飲咖啡唔落糖喎？佢問你呢個問題做咩啊？同佢哋單 case 有關咩？我都唔清楚啊，我諗有關啩。唔落糖通常為咗減肥嘅啫，會唔會係健康問題咧？師傅唔食得甜嘢，有可能冇咩關係，只係純粹唔想落糖。佢中意飲齋啡，可能為咗提神咧。就算俾你估到張強飲咖啡點解唔落糖咁咪點？與其嘥時間諗啲無謂嘅問題，不如早啲過嗰邊準備下個會議內容好過啦。Pat 啊，Casey，我叫阿 Pat 影埋啲資料，轉頭就會過嚟開會㗎啦。咩資料啊？我手頭上跟緊2單 job，我諗住一陣喺會度同你交代下個進程啫嘛。唔使啦，你咪求其喺個會度講聲你做緊咩唔得咯。如果連你我都唔信啊，單 job 都要聽，個會開到今晚都未開完。阿 Bet 啊，唔使影啦。嗯。我喺會議室等你啊。喂，乜冇幻聽？我諗佢食錯藥啩。冇嚟咁多，總之敵人叫你坐你就企，佢叫你企你就行，咁就啱噶啦。咁嗰陣開會企喺度開。喂。永業銀行開出個收購價，望德基金嗰邊嫌個價錢太過低，已經通知咗我，話唔會接受呢個價錢。有冇同永業銀行再傾過啊？約緊㗎啦。咁有冇其他銀行對呢個基金有意思？仲查緊。點做嘢㗎？阿 Ben，收購最緊要係時間，一日唔可以拖，1秒都唔可以拖。如果個 job 太大，你 handle 唔到，你同我講聲。Sorry，KC。KC 啊，阿 Ben 一向都好少處理呢啲合併收購。如果呢個 job 交俾阿張強，會唔會合適啲咧？如果個個都同我講聲話，你又冇本事嘅，係咪個個 job 都交俾阿張強啊？人哋自己都有 case 喺手㗎。阿 Ben 啊，個 job 你可以繼續，我有時間嘅話，我會幫你睇住。Thank you。張強，如果個個唔掂，你都攬上身，咪做死你。阿 Ben，開完會，你將所有資料交俾阿 Sita send 俾我，幫我約永業銀行嗰邊嘅代表再開多一次會，話俾佢哋聽，呢個 job 由我 case 啦正式接手。知道。大家都清楚，登勤同希素而家跟緊元芳發展單訴訟，呢單 case 唔知拖幾耐。嚟緊呢幾個月，大家都可能接一啲唔係咁熟手嘅官司。你冇嘢嘛，KC？我冇事，我去洗手間休息10分鐘。
於是你身體冇嘢啊嘛？我冇事，總之你應承我，唔好同啲同事講。你好，我係翠怡張律師，要做方律師同葉律師開會。葉律師，蔡律師佢哋到咗啦。清楚，唔該。我諗我都唔使大家時間。我當事人係元芳發展董事局嘅5個股東，包括何偉文、沈家棟、馬生、李全立、謝志光。佢哋喺今個月3號正式委託我哋向元芳發展主席李元亨先生追討翻當日增持股份嘅資金。我哋揾咗核數師嚟計算實質嘅金額，去年增持嘅股份係6000萬股，以每股作價8蚊計算，總數係4億8千萬。我哋研究過提控人嘅理據，如果要將股票嘅升跌歸咎於我當事人李元亨先生身上，我哋覺得係非常之唔合理。呢一份係舊年6月3號元芳發展年中股東大會嘅會議記錄，上面清楚記錄咗李先生向我當事人作出嘅承諾。按預期，元芳發展嘅股價會有2成嘅增長，我嘅當事人會獲得特別嘅派息，作為佢哋增持股份嘅回報。李生係的而且確咁講過，佢嘅承諾亦都基於當時嘅大圍環境因素而作出。你哋應該明白，冇人可以阻止一棟冧緊落嚟嘅大廈。大圍經濟放緩，投資環境轉差，元芳發展就算係間幾實力雄厚嘅公司都好，都唔可以逆轉呢個形勢。呢半年內，香港嘅恒生指數跌咗15%，元芳發展嘅股價由舊年年中到依家跌咗19.5%。元芳發展嘅下跌幅度接近香港恒生指數，呢個數字反映呢間公司一直都係貼市下跌，同香港9成股價下挫嘅公司冇分別。你講得好啱。如果元芳發展嘅跌市係因為大圍因素嘅話，咁我當事人當然唔可以輸打贏要，向李生作出追討。但係如果元芳發展嘅跌價係因為李生本身問題而造成呢，我哋就絕對有理據要求李生履行當日嘅承諾。我哋有實質嘅數據支持我哋嘅起訴㗎。舊年12月19號，爆出李元亨先生涉嫌同一宗強姦案有關之後，第2日12月20號，元芳發展嘅股價跌咗4.5%，到28號，警方正式落案起訴李先生，嗰日個股價就跌咗8.3%。到今年1月10號，李先生第一次上庭，俾法庭駁回撤銷起訴，嗰日嘅股價跌咗3%。每一次嘅跌幅都較大圍嘅跌幅更加大，即係證明元芳發展嘅股價係受到李先生嘅官司拖累，同大圍嘅經濟係無關。呢間上市公司嘅主席涉及刑事罪行，影響公司嘅股價其實係好正常。如果今次呢單案罪成嘅話，元芳發展嘅股價會跌得仲厲害。我覺得你哋應該同你當事人傾下，按照我哋嘅要求庭外和解，避免應付2場官司。就呢單刑事嘅官司咧，我嘅當事人已經盡量避免影響公司嘅損失嘅，所以我希望喺賠償金額方面可以下調。我代我當事人要求，佢會用原價回購翻1/3嘅股票，金額係1億6，冇可能。今次嘅損失係李生造成嘅，我覺得佢應該要為佢嘅過失向其他無辜嘅股民。你哋憑咩咁肯定元芳發展股價下跌係同我當事人有關？我啱啱喺電腦揾到啲嘢。12月20號，美國股市跌咗150點。12月28號，有消息指香港政府會放寬土地供應。1月10號，人民幣貶值1.2%，建築材料價錢飆升。你哋啱啱講嘅日子，唔係淨係得李生單官司一單新聞，仲有好多單新聞會影響住元芳發展嘅股價。如果你哋覺得唔夠嘅，我哋揾多3單、4單，甚至10單出嚟都仲得。元芳發展股價下跌有好多種原因，但係你哋指控我當事人嘅官司係唯一嘅原因。你哋作為控方就要攞出更加實質嘅證據出嚟。係阿力，你點會諗到用呢個方法去反駁對方嘅？因為我終於諗到點解師傅問我去飲咖啡唔落糖嘅原因。
點解啊？原因可以係減肥，可以係習慣，可以係健康問題，可以係其他100種原因。但其實我哋點估都估唔到，因為任何原因都有可能。你師傅真係鬼馬，唔該下次教路直接啲啦，真係唔得閒成日過啲謎語。間公司仲未完㗎，馬華仲要翻去同佢當事人傾下，會唔會接受我哋嘅和解條款？只要對方一句唔接受，我哋都要繼續。根據你所講嘅病徵，KC 應該係前列腺有事，最嚴重可以係 cancer。你個 KC 喺度做緊戲，點解真係有病？佢梗係做戲啦，不過我係諗唔通佢搞場咁嘅大龍鳳究竟為乜啫？如果 KC 親口同我講話佢生 cancer 咧，我未必會信佢。我真係見到個尿兜有血㗎喎。喂，佢梗係要呃你啊！佢梗係做到真嘅一樣啦。你記唔記得佢之前點樣害卓 Sir、Henry、Sandy 做佢老婆啊嘛？你唔好信佢啊！你即係話 KC 想用生 cancer 呢一招嚟到害我係咪啊？梗係啦。家姐，我知道想講咩㗎啦。喂，你仲少喂？你記住小心啲，一定要防佢，你唔好心軟啊！得啦，你講嘅嘢我入晒腦㗎啦 ，OK？恭喜你先，我聽人哋講話你同對家會開得好順利喎。仲未贏㗎，仲等緊對家嘅答覆。等得沖俾你㗎，冇落糖。唔該晒。係啦。點解你飲咖啡唔落糖嘅？男人要飲齋啡先有型㗎嘛。飲咖啡唔落糖，一係就因為要 keep fit，一係就係有糖尿病唔食得甜咯。你冇估錯，個個原因都可以係啱，同李元亨單 case 一樣。除咗佢嗰單刑事官司之外，其實仲有好多因素可以導致佢公司股價下跌㗎嘛。所以唔應該將責任放喺李元亨一個人身上。你好叻啊，Hazel，咁都俾你諗到。叻嗰個唔係我啊，股東謎底嗰個係阿 Nick。嗱，我都話咗佢得㗎啦，果然我有眼光，冇睇錯人啦嗬。你個眼光係放喺佢做律師嗰方面啦，定或者其他方面咧？嗬？你講咗去邊啊？你咁講嘢，我同佢係同事嚟㗎咋，最多咪 just friends。啊啦，同事嚟㗎咋 ，just friends。咦？你做咩停咗喺度啊？我想同 Hazel 傾啲公事啊，你翻上去先啦。做咩唔俾得我知啊？我要去知。你煮定燒去等我哋啦，好冇 ？Please。Fine。上車。點啊？你個客係咪已經有答案啦？佢哋係咪接受我哋嘅和解方案啫？幾個股東嘅決定都係一致，佢哋唔會接受個和解方案。如果李元亨堅決唔賠償嘅話，佢哋會將呢件事擺上法庭。點解啊？佢哋嘅提控理由根本就係漏洞。如果擺上庭嘅話，佢哋一樣有可能會輸，到時1毫子都攞唔翻。其實你冇諗過，你哋嗰邊嘅勝算唔係一面倒㗎。你當事人的確係白紙黑字承諾嗰班股東，佢惹上官非，令到公司股價大跌，亦都係鐵一般嘅事實。如果打上法庭嘅話，輸嗰個有一半機會係你哋。不如咁，我再同當事人商量，更改和解方案，由回購3成增加到回購5成股票。Sorry， 李元亨一定要買翻晒所有股票，1成都唔可以少。咁我哋只係寧願擺上庭啫，都未必嘅。我哋一個方案係你當事人1毫子都唔使賠，呢單案會即時撤銷起訴。咩方案啊？只要李元亨肯自願下台，正式向董事局辭去主席呢個位。同永業個會咧，仲有半個鐘頭，我俾多15分鐘時間你 file check 所有 data， 點數位都唔可以錯，明白 ？Sita， 係。同永業開會啲資料準備好未啊？阿依法同設施仲喺度執緊，開會前應該會有。5分鐘前擺晒喺會議室。知道。
K 姐，咩事啊？我覺得希 Sir 佢處理李元亨間 case 好有問題。唔好兜圈，直接講啦。我哋尋日本來同對家嘅律師傾得好順利，個勢根本就喺晒我哋度。我哋應該撳住對方，逼佢哋接受我哋嘅和解方案。但希 Sir 佢冇咁做，佢反而仲想接受對家嘅方案。呢單 case 係你同佢同阿叻負責㗎，意見分歧咪傾到有共識為止咯。你唔係第一日做律師㗎。佢用主席嘅身份嚟壓我啊！我又唔可以罔顧客人嘅利益㗎嘛，所以我覺得你應該親自同佢傾下。夠啦，任偉良律師，你係公司嘅先呢一 partner， 你 head 唔住啲同事係你嘅問題。你可以同我講話你想退出呢單 case， 你講一句，我即刻揾啲 Elsa 接手。你冇本事就冇講咁多嘢。希 Sir 話點行就點行。坐啊！李元亨單 case 嘅和解方案，我有另一個諗法，想同你哋商量下。尋日同 Martha 傾過，佢提出咗一個方案。呢個方案可能係解決呢單 case 最簡單嘅方法。佢哋提出，只要李元亨肯辭去元方發展主席呢一個位，佢哋就即時撤銷起訴，甚至乎唔需要任何金錢上嘅賠償。我反對。呢個和解方案同認輸有咩分別啊？個客俾錢我哋幫佢處理 case， 但係我哋又調轉槍頭幫對家逼佢落台，咁樣即係罔顧自己當事人嘅利益。我就因為考慮到我當事人嘅利益，所以先覺得呢個提議可以接受。李元亨教唆強姦係刑事案，佢好快會被判罪。只要一定罪嘅話，佢都要落台。而家我只係要去早幾個月辭職，反而可以慳翻幾億嘅賠償，所以我覺得咁樣對佢嚟講係一個最好嘅方法。你可唔可以唔好將兩單 case 扯埋一齊嚟講好冇？佢教唆強姦係咪會定罪係一回事，佢係咪應該賠償俾班股東又係另一回事。總之你叫佢辭職就係荒謬，就係唔合理。如果夾硬將單 case 擺上庭嘅話，我覺得咁先係荒謬，咁先係唔合理嘅。阿 Nick，你都係呢單 case 嘅代表律師，你點睇啊？我明白兩位嘅諗法，我哋嘅選擇係應該以當事人嘅利益為最終目的。我覺得喺呢單得，我收翻我意見。總之希 Sir 你中意點行就點行，但我想同你講，如果李生佢唔答應嘅話，呢間公司同樣都要擺上法庭。仲有，佢有可能會將我哋全部人解僱。放心啦，我會解釋俾佢聽，我哋幫佢做嘅選擇已經係最好。開門。Case 啊，呢啲題咧我全部都 check 過晒㗎啦，應該唔會錯㗎啦。你望一望啊。Case 啊，你係咪有啲咩唔舒服啊？冇事。Case 啊，你不如喺度睇下先啦。永業銀行嗰邊嘅代表咧都仲未到嘅。唔使，叫 Sita 攞齊啲資料過去會議室。哦。咦 ，Case，你冇嘢嘛？你冇嘢嘛 ？Case 點啊你？Case 你冇嘢嘛？Eva，你仲喺 Case 入面。Case 佢咩事啊？佢 office 痛到差啲暈低啊！好彩阿 Ben 喺度，所以 call 白車。佢等白車嘅時候同我講過，佢胃痛嘅喎。應該冇乜嘢㗎，我晏啲去醫院探下佢。張強，咩事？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張強，仲有5分鐘。唔好意思啊 ，Hello， 唔該晒。張律師啊，永業銀行嘅人啱啱到咗，Helen招待緊佢哋喺會議室。啲資料我已經睇晒㗎啦，因為而家啲數據我唔記得，你嚟睇下我。冇問題。OK。俾5分鐘時間我有好緊要嘢要同你講啊。我趕住去開會㗎，有咩事開？ 3分鐘，3分鐘夠啦。你過去先，我完過嚟。你有冇搞錯啊？你接到 KC 手頭上單 job 啊？
咁佢入咗醫院，阿 Ben 又話冇信心可以 handle 單 job，咁我接手都正常啫。再講 KC 都冇開到口要我幫手，佢做戲嘅咋，佢想氹你入局啊！你憑咩話佢做戲先？頭先阿 Ben 幫我 call 白車嗰陣，我經過佢個 office，佢坐咗喺度笑啊，根本就冇病冇痛，佢做戲嘅咋。你係咪眼花啊點解你係都唔信我嘅啫？張強，你聽我講一次啦，你唔好中佢計啊？OK， 阿 Pat， 我應承你，我會小心啲。但係我真係趕住開會㗎。呢個會你唔開得。如果阿 Ben 係真係跟唔掂個 job，佢咪揾 Elsa 咯，再唔係 Duncan、Helen 邊個都得啦。阿 Pat， 而家個問題唔係邊個可以負責呢單 job 啊，係我覺得係諗埋一邊。就算 KC 喺度笑咁咪點啫？你唔好咁陰謀論好唔好？總之呢單 job 你唔可以插手。阿 Pat， 你只係我秘書嚟㗎咋，我接任何 job 唔需要你干涉。崔律師，唔好意思，遲咗少少。係咪有好消息啊？佢哋願意和解，坐。我今次約李生你出嚟係想傾下雙方嘅和解方案。我咪同你講咗我嘅底線咯，我最多只會買翻佢哋30%嘅股票，1毫子都唔會再加。我唔怕老實話你聽，對方已經拒絕咗你呢個提議，但係佢提出咗可以替代嘅方案。李生你1毫子都唔使俾。有啲咁好嘅方案嘅咩？但係條件就係要你辭去元芳發展主席呢個位。冇可能。李生，作為你嘅代表律師，我建議你接受呢個方案，咁對你嚟講可能係最好嘅選擇。崔律師，由元芳發展成立嘅第一日，我已經係呢間公司嘅主席，呢間公司係我㗎。嗰5個無賴出嚟放火燒我後欄，你作為我嘅代表律師，你係咪應該出嚟幫我救火，唔應該潑火啊？我就係因為考慮到你嘅利益，所以先勸你接受。其實唔使幾耐，你都要辭去主席呢個位㗎啦。而家只不過早幾個月退落嚟啫。我唔明你咩意思喎？我揾你之前，我見過律政司嗰邊幾個朋友，佢評估過你嗰單刑事案，你嘅入罪率幾乎係100%。只要你一入罪嘅話，你就要即刻辭去主席呢個位，只可以做翻股東。如果唔係，就會觸犯上市公司條例。如果你唔信我嘅話，可以問翻你公司嘅法律顧問郭大壯咯。就算 George 同我講我坐硬咁又點啊？呢間公司可以上到市靠邊個啊？靠我啊！呢間公司可以做到咁大規模靠邊個啊？亦都係靠我啊！我同你講啊，我會一直坐喺呢個主席位，直至到法庭宣判最後1秒。李生，如果你再一意孤行嘅話，你就要同時面對2單 case， 一單你輸硬，另一單你贏面只係得一半咋。你講夠未啊？我問你一個問題，你究竟係幫我，定係幫嗰5個無賴㗎？我同你講，你係收緊我錢㗎。如果你係唔識打嘅，你係翻去叫阿張強教你打。仲有，希望你下一次見到我係講一啲我中意聽嘅説話。李生，我想阻你少少時間，同你傾下單官司。如果你想講嘅嘢同頭先姓卓嘅一樣，唔使講。放心啊，李生，我同卓律師嘅選擇唔同，佢嘅選擇係企喺對家嗰邊講嘢，我由始至終都係企喺你呢邊。繼續啊！你知唔知呢單官司最大問題係咩啊？係我哋嘅律師團隊有人個心根本就唔係想幫你，更加唔係想你贏。我諗你估到係邊個？你講姓卓嗰個啊？頭先你同佢傾咁耐，淨係得一個目的，就係想你接受對家嘅方案，想你辭咗主席嘅位，想你輸。你知唔知佢同對家律師方玲係咩關係啊？佢哋住埋一齊嘅好姊妹，一早夾定晒㗎啦。唔怪之得佢同我開過一次會，已經調轉槍頭想我認輸啦。我唔知道佢同方律師有咩秘密交易，我淨係知道如果你應承咗嘅話，佢會攞到唔少着數。Duncan，我信你，你教我跟住應該點做？即刻解僱卓怡中，呢單官司由我全權代理處理。
入嚟啊！咩事？張強，點啊？好啲未啊？好好多。啊，麻煩你幫我攞樽藥過嚟啊！我夠鐘食藥。唔該。阿 Ben 咧，我擔心自己搞唔掂，所以晏晝去業銀行個會咧，我會代你開。我會建議佢哋將收購望德基金嘅價錢提高到13億，你有冇意見？冇問題。唉，入院咁耐，驚咁耐，我驚阿 Ben 一個人搞唔掂。早知有你接手嘅，我就可以安心咁休息下。放心啦，呢個 job 我會一直幫你睇住，直到你出院為止。咁麻煩你啊！係啦，醫生有冇話你幾時可以出院啊？我諗冇咁快，醫生幫我排咗期做化療。前列腺癌第3期。其實呢啲係你私隱，你冇必要同我講。唉，我份人又冇親戚又冇朋友，老婆走咗，我驚我第日咧瞓咗落棺材，都冇人知我發生咩事。不過我希望咧，你同我守呢個秘密，唔好將我病話俾啲同事聽。我怕啲人傳咗出去，外邊啲人會亂咁講。放心啦，我哋係律師嚟噶嘛，好守得秘密㗎。係啦，張強，你知唔知啊？你以前每日擘大眼，淨係諗一樣嘢，又諗下點樣去鬥，點樣去爭，點樣去搶。我覺得樣嘢都係我應得㗎，個人都好似欠咗我咁。其實爭完、鬥完、搶完咁又點？只要個天話你夠鐘，你咩都冇晒。你話係咪？其實你唔需要去爭啊！就算坐唔坐主席呢個位，出邊嘅人有邊個唔知道 KC 樓係 Donald & Co 最話得事嘅人啊？係啦，張強，你入咗我哋Donald & Co幾耐啊？都有大半年㗎啦，做乜咁問啊？有冇諗住一直做落去啊？如果你諗住做落去㗎，可以同阿希嫂傾下。我想你頂替我做managing partner嗰位。你打算離開公司啊？呢嘢都唔係由我決定，做完個化療都要半年。就算我有命翻出去，我諗我都冇精神處理公司啲嘢。將間公司交俾任何人我都冇信心，除咗你。我唔介意將公司交俾個敵人，最緊要嗰個係叻人。我希望你唔好推我。其實我坐咩位都冇所謂，我嘅宗旨就係幫公司同埋幫自己賺錢。我諗你都揾過第二個人選。你唔使咁快答我㗎。總之我想你覺得咧，我唔係隨口講，我係有誠意。我知㗎啦，夜啦，唔阻你休息，再嚟探過你啊！多謝晒。師傅，KC嗰條，可唔可以幫我做樣嘢啊？幫我查下呢隻藥究竟係醫啲咩病？Duncan，點解得你一個嘅？阿 Nick 同 Hazel 咧？我今次唔係代表Donald & Co，唔係代表李元亨。咁你有啲咩想同我哋傾啊？我想同你哋做一單交易，我可以幫你哋盡快贏咗李元亨單官司，要佢即刻賠錢。
喺度搞乜嘢啊？你抄晒永業銀行收購單 case 啲文件出嚟做咩啊？我肯定裏邊有個地雷，我一定要揾到佢出嚟為止。我俾你癲埋今日，總之聽日我門口個位一定有人坐喺度啊！喂 ，Frankie， 揾我有事啊？何謂看穿真假？何謂是非黑白？人在變天的一瞬間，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絕寧懸崖未會怕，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局勢如期未會怕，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是與非從來無放下。就算風急如幻，未來極力維護的不會